日華牧師分享英皇欽定本嘅曼德拉效應，藉過去大量例子，我哋已經明白到現時嘅英皇欽定本聖經已經千瘡百孔，大量經文已經被修改。然而，日華牧師更分析，其實我哋現時能夠揾出唔同，係因為我哋有科技嘅協助，先至可以喺短時間內輕易檢視唔同版本嘅聖經以及某個字嘅所有經文，因而發掘出當中嘅轉變，對照唔同聖經版本嘅差異。並且藉住互聯網，我哋可以輕易揾出所有殘餘現象，不論係紀念品照片、網上經文圖、談論曼德拉效應嘅留言板、其他牧師嘅分享、YouTube 影片等，所有資料加起嚟，我哋先至可以有效咁驗證出英皇欽定本確實被改寫咗。所以我哋擁有咗一啲特別工具，先至可以揾出曼德拉效應下英皇欽定本嘅改變。假如冇科技成為工具，即使英皇欽定本改變咗，我哋都唔可能知道，更冇可能證明。就好似空氣裏面嘅含氧量，今日我哋藉住工具嘅協助可以輕易得知。假如發生曼德拉效應，亦可以輕易查得出。但係1000年前冇足夠科技嘅支援下，我哋又點會知道空氣裏面嘅含氧量呢？即使發生咗曼德拉效應，我哋都無法探測出嚟。亦正如我哋分享嘅拉線教導，係藉住近幾十年發明嘅人造衛星以及 Google Earth 作為工具，先至可以發掘出所有隱藏已久嘅拉線地點。呢啲地點並非而家先至出現，只係而家先至被發現。又例如，現今我哋藉住科技協助，可以揾出蒙羅麗莎畫像嘅曼德拉效應以及殘餘現象。但假如冇電腦科技嘅協助，即使呢幅畫出現咗重大嘅曼德拉效應，由大笑變成微笑，其實大部分人都唔會知道，只會以為自己記錯，唔會知道出現咗曼德拉效應。英皇欽定本嘅曼德拉效應都一樣，我哋藉住現今科技同電腦嘅協助，先至可以揾出當中嘅改動，否則我哋只會以為自己記錯。試想，當電腦同教育尚未普及，印刷術亦尚未成熟嘅時代，書籍係非常昂貴，普遍只靠口耳相傳。即使出現曼德拉效應，人們都只會以為聽錯或者記錯。今日，當你話俾其他人知，聖經裏面禧年嘅讀法係 Jubilee， 音樂嘅讀法係 music 嘅時候，人們一定話唔可能，一定係你聽錯、記錯、串錯，因為聖經裏面嘅禧年以及音樂一向係讀 Jubile 以及 music。所以，假如冇科技協助，我哋就好難揾出英皇欽定本嘅改動。不過，現時我哋可以藉住科技揾出當中嘅改動，並唔代表呢啲改動係呢一刻先至出現，更可能早喺1611年英皇欽定本面世之後，已經喺神嘅掌管下經歷多次修改，切合唔同年代信徒嘅需要。因為神嘅話係活嘅，為要協助唔同年代、唔同程度嘅信徒。只係而家我哋認識曼德拉效應之後，先至開始留意聖經嘅轉變，發掘眾多案例。